各位同學，我係格列佛，我由小人國同大人國嘅事，相信你哋都知道㗎啦。遊完小人國同大人國之後，我到過一個由馬統治嘅國家。當時我係一個船長，我個船俾海盜搶劫，我仲俾人推咗落海添。後來我漂流到一個荒島，嗰個荒島雖然好荒蕪，但好似有人住咁嘅。我見路就行啦，希望可以見到有人。咁忽然之間，有幾個好似人咁嘅黑影喺前面嘅草叢樹後邊移動，嗰啲黑影好似睺住我咁。黑影越來越近，突然之間佢向我撲過嚟，我只掹出劍嚟抵抗。我心諗今次實死啦！點知忽然喺遠處傳來咗馬叫嘅聲音。野人一聽到馬叫，即刻停止打鬥，退後幾步，豎起耳朵，全神貫注咁聽。馬嘅叫聲越來越近，野人躍身亂戰，一窩蜂咁四散奔逃，喺草叢同埋矮樹之間消失晒。我覺得好奇怪，點解野人要襲擊我呢？點解野人聽到馬叫就要走呢？跟住我見到兩匹馬出現，我當時好高興，因為馬係人類嘅好朋友。當佢行埋我身邊嘅時候，我就伸出隻手摸下佢，點知嗰隻馬唔俾我摸，佢仲用前蹄撥開咗我嘅手添。跟住就用個鼻喺我身體前後聞嚟聞去，好似喺度搜我嘅身咁。聞完之後，兩隻馬就即刻企起身，用前蹄對拍，而且仲用馬語交談添。交談完畢，就示意我跟佢哋走。嗰兩隻馬帶我去到一個新嘅世界，嗰度街道好清潔，熙來攘往嘅都係馬群。偶然之間，亦都會見到一啲野人。嗰啲野人一係就喺度拉車，一係就喺度擔水，或者係替馬做其他嘅嘢。馬最後帶我去到一間屋，示意我可以喺度住，而且仲叫咗個野人嚟同我鋪床，嚟服侍我添。我喺馬國住咗落嚟，好快就學識咗馬語啦。我發覺呢度嘅馬唔單止有人咁嘅智慧，而且仲好有愛心添。當有新馬出世，住喺附近嘅馬就會無條件咁合力嚟同佢起屋啦。呢度冇警察，冇罪犯，亦都冇監獄。喺街上邊，當兩隻識得嘅馬相遇，佢哋就會企起身，用前蹄對拍，表示親熱。從來都見唔到馬喺度嗌交，亦都見唔到佢哋喺度打交，更加見唔到有殺馬嘅情形出現嘅。而呢一度嘅野人，智慧同畜生一樣，一部分係由馬牧養，由馬分配佢哋工作。但係一到食嘢嘅時候，馬就要將野人分別綁喺條柱度。如果唔係咁，身體強壯嘅野人就會搶奪同伴嘅食物。佢哋就算係飽，食唔落，都要將搶翻嚟嘅食物用腳嚟踩，咁先至滿足㗎喎。當野人犯咗錯誤，被審問嘅時候，佢哋就會搖尾乞憐，扮到好可憐咁嘅樣噶啦。而另一部分嘅野人就住喺山野嘅茅屋度，咁為咗避免佢哋武鬥，馬要好似警察咁經常巡邏。嗰度嘅野人好懶惰，中意瞓覺同埋飲酒，成日揸住酒樽飲到醉醺醺，完全都唔想工作嘅。所以馬每年都要運大量嘅糧食嚟去接濟佢哋，同時佢哋一啲親情都冇。當仔女到咗羽毛豐滿，有能力獨立，佢哋就會離開父母噶啦。咁就算以後喺街度遇到，都好似陌生人咁嘅。唉，我對呢啲野人感到好厭惡。但係諗深一層啦，喺文明嘅人類社會，何嘗唔係有咁嘅現象出現？呢一度嘅馬最中意就係運動，每年都會開盛大嘅運動會嘅。開完運動會之後，各地嘅領袖就會聚集開會，商量馬國大事。
我喺馬國一住就住咗3年，我同呢度嘅馬產生咗感情，亦都愛上咗呢度嘅寧靜同埋和平。我準備喺呢度長住落去。點知有一日有馬拍門，佢話而家山區嘅野人作反，殺馬嘅情形不斷出現。我雖然同野人有好多唔同嘅地方，但我同佢哋點都係同類啊。為咗避免引起一啲唔識我嘅馬誤會，佢勸我立即離開。咁我只好執拾行李。我坐住馬為我準備嘅船，依依不捨咁離開呢一個地球上嘅樂土。頭先嗰套卡通好唔好睇啊？好睇啊！你哋中唔中意馬國呢？中意，不過都唔係真嘅。頭先嗰套卡通係一個童話故事，作者為咗使到故事生動有趣，好多時都將動物當做人咁寫嘅。老師啊，咁嘅寫法喺修辭嚟講係咪叫做擬人法啊？冇錯，就係叫做擬人法。擬人法是把動物或死物當作人來寫的一種修辭方法。將動物或者死物當做人嚟寫，叫做擬人法。你哋喺4年班嗰陣時已經學過㗎啦。學過啦。相反，如果將人當做物嚟寫，又叫做乜嘢啊？唔知啊。叫做擬物法。擬物法是把人當作物來寫的一種修辭方法。老師啊，我唔明白人點可以當做物嚟寫，你可唔可以舉個例啊？當然可以啦，我哋睇下下面嘅片段。野人一聽到馬叫，即刻停止打鬥，退後幾步，豎起耳朵，全神貫注咁聽。野人一聽到馬叫聲，立刻停止打鬥，退後幾步，豎起耳朵，全神貫注地聽。人會唔會豎起耳朵㗎？唔會，好似兔仔啦、貓啦、狗啦呢啲動物咧先至會嘅。我明白啦，頭先嗰句野人聽到馬叫就豎起耳仔嚟聽，就係將人當做動物嚟寫，係用擬物方法嚟寫嘅。你講得啱啦，再睇下下面嘅片段。當野人犯咗錯誤，被審問嘅時候，佢哋就會搖尾乞憐，扮到好可憐咁嘅樣噶啦。當野人犯了錯誤被審問時，他們就會顯出搖尾乞憐、非常可憐的樣子。人係冇尾嘅，呢度用搖尾乞憐，就係將人當作動物嚟寫，係用擬物手法去描寫野人。我哋再睇下。同時佢哋一啲親情都冇。當仔女到咗羽毛豐滿，有能力獨立，佢哋就會離開父母噶啦。咁就算以後喺街度遇到，都好似陌生人咁嘅。野人又全無親情，兒女每到羽毛豐滿，有能力獨立時，就會立刻離開父母。老師啊，雀仔先至有羽毛，人邊度有㗎？呢一句又係將人當作雀仔嚟寫嘅。你講得啱啦，你哋試下再睇下下面嘅短片，睇下劇中人嘅對話有冇擬物嘅成分。好啊。做完功課未啊？做完啦。咁仲唔瞓？我想睇多幾頁書先瞓啫嘛。咁唔好睇咁夜啦，睇多一陣就好瞓啦，知嘛？知啦。唉，阿鐘真係唔生性啊，又唔知同班豬朋狗友去咗邊度玩，呢成12點啦，仲唔翻嚟？唉，真係奇！阿傑同阿鐘都係我哋嘅仔嚟，
兩個嘅性格係完全唔同嘅。阿忠讀到中三就唔想再讀書，做每一份工都做唔長嘅。唉，啊，係啊！我今朝買餸遇到八嬸，佢話而家周圍傳阿忠借咗貴利王嘅錢，貴利王要找佢晦氣啊！咁點算啊？而家謠言滿天飛，都唔知真定假。嗰班人都唔知吸咗幾多人嘅血㗎啦，而家竟然吸到我哋個仔。你哋會唔會好似阿忠咁，夜一夜都唔返屋企，令爸爸媽媽擔心㗎？唔會。咁就乖啦。係啦，講返轉頭，頭先戲劇裡面嘅對話有邊一句係有以物嘅成分㗎？我估爸爸講最後嗰句係有以物嘅成分。好，我哋試下再睇。嗰班人都唔知吸咗幾多人嘅血㗎啦，而家竟然吸到我哋個仔。冇錯啦，收貴利嘅人雖然係衰，但係都唔會吸人嘅血嘅。某一啲動物先至會吸人嘅血㗎。喺呢一度亦都係將人當做動物嚟寫。仲有冇其他句子啊？冇啦啩？不如我哋試睇下呢一句。而家謠言滿天飛，都唔知真定假。雀仔先至會飛嘅，謠言最多咪傳開去，係唔會飛㗎。呢度話謠言滿天飛，就係將謠言當做雀仔嚟寫。呢一種將甲事物當做乙事物嚟寫嘅方法，就係另外一種以物手法啦。老師啊，將甲事物當乙事物嚟寫呢一種以物法，你可唔可以再舉一啲例呢？好，你哋睇下下面幾句。倚欄遠望，一行歸雁正沐浴在陽光裏。沐浴通常用水，呢度係將陽光當做水嚟寫。春雨過後，小草紛紛從土裏鑽出來。小蟲、蚯蚓先至會喺泥土裏面鑽出嚟。呢度將草當做另一種事物嚟寫。涼快的海風吹散了雲霧，也吹走了我心中的憂愁。憂愁係抽象嘅，當然吹唔走啦。呢度係將憂愁當做可以吹走嘅事物嚟寫。各位同學，你哋而家知唔知道乜嘢叫做以物法啦？喺學生作業裏面有啲練習，你哋試下做咗佢啊！再見。再見。